哇！仲有靚仔黎明喺後面。我唔想要黎明。冇啊，黐住㗎，唔可以搣㗎。整一幅咁樣，如果搣咗就唔得。有等咪得咯，冇人記㗎。我中意嘅時候反轉佢。哦，你睇黎明靚仔級。黎明幾耐啊？N 世紀之前喎。成年廿歲年青嗰個時候啊嘛，黃金時期啊嘛。又唔係咩限量版。就係好難試，就係唔想咁樣攞出嚟研究。如果攞出嚟研究得，就揾一百。大一把，鬼研算啦，呢個都研究唔到啦。好有得一把啦。俾你重試。好啊，而家冬天就唔出多啊。我自己剪咯。送斷。從這邊看得到天際，搖動兩腿開啟總掣，尋覓理想的真諦。